大家好啊！又嚟到維賢中醫館嘅免費健康資訊平台啦。到夏天啦，咁我哋中醫有咩可以幫到大家呢？今日呢就介紹天灸，我想講得輕鬆啲，因為好似好傳統醫學性嚇。天灸呢其實係傳統中醫嘅一種療法啦，叫做三伏天灸。咁三伏咧，即係利用一年裏邊咧最炎熱嘅三伏嘅天氣時節，屬於咧冬病夏治嘅養生方法嚟嘅。喺特定嘅穴位嗰度咧，敷貼一啲辛溫嘅中藥，以溫通經絡下，驅散寒邪。從而咧預防或者減少冬季或者轉季易發嘅疾病。中醫認為咧，三伏天氣嘅時節咧，人體陽氣係最盛嘅，毛孔就張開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喺啲穴位嗰度敷上一啲溫熱嘅中藥，再加個薑汁咧，藥效咧係好容易滲透嘅，可以有效咁針對慢性嘅支氣管炎啦、哮喘啦、過敏性鼻炎啦、鼻敏感啦、關節痛啦、胃寒啊、腹痛啊、經痛啊咁樣。咁夏季最炎熱嘅時候咁樣做治療咧，就可以咧減少冬季發作嘅頻率嘅。咁可以亦都係舒解疲勞啦，對於失眠啊、消化不良，因為陽氣不足同氣血不暢嗰啲嘢問題咧就可以解決嘅。咁一陣會再講有邊啲人可以做，邊啲人唔可以做。咁先講咗個好處先。咁其實好處咧就係，譬如因為佢要外敷啦，亦都唔需要長時間咁服用中藥或者針灸去調理下。咁而且咧，貼嗰陣時候咧，亦都唔需要太長時間。咁既然係三伏天灸個名咁樣叫，咁就即係有初伏啦、中伏啦同末伏啦。咁但係點解坊間又會咁多四伏嘅咧？咁其實因為每一個人嘅體質咧係唔一樣嘅，有時亦都要視乎翻患者頭先剛才嗰啲疾病咧已經係有幾耐啦。咁所以咧，想確保三伏天灸嘅功能嘅時候咧，中醫師咧係會提倡再加埋加強伏嘅。咁令到咧去發作嘅時候，或者係盡量避免喺入秋之前咧已經有發作。咁所以咧，三伏天灸咧好多時咧都會有埋第四次俾你選擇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喺你時間上或者病理上，你覺得三次就已經夠嘅咧，三伏天灸係可以做三次嘅。不過最好咧都係問下你嘅中醫師先，因為佢哋先係最清楚你嘅身體啊嘛。咁好啦，講到呢度死火先。有冇人唔知道咩叫做時節嘅咧？時節咧其實即係一年裏邊劃分嘅24個時節嚇。月曆上邊就有㗎啦。咁成日都話早冬大過年。咁早冬即係冬至啦，就係一年裏邊最尾嗰個時節咯。咁所以咧，啲人就話早冬大過年，係因為其實早冬先至係團年飯咯，而唔係年初一之前嗰晚咯。OK，咁由夏天開始啦，我哋叫做晝長夜短，跟住冬天咧係晝短夜長，所以咧冬天開始晝長夜短嘅時候咧，就係三伏天灸嘅時節啦。好啦，咁三伏天灸有啲咩唔好處咧？咁又唔算話好多，因為咧好難講係咪真係會有人對薑係會過敏嘅，此其一。其二咧係三伏天灸嘅，其實個藥力咧係好強勁嘅。咁每一次咧，我哋嘅醫館啦就只會提供半小時服嘅啫。咁所以絕大部分咧，如果過咗半個鐘頭，其實係會敏感嘅，就唔一定係因為薑因為個藥力。咁所以如果夏天做天灸咧，就一般我哋都會建議個病人喺醫館裏邊逗留半個小時咯，令到佢咧唔會流汗，增加嗰個天伏嗰個過敏嘅症狀咯。
咁有咩人係唔適合做三伏天灸嘅咧？都有嘅，例如係話大咗肚啊，佢個陰虛火旺啊，或者啲實熱症啊咁樣。咁本身係有濕疹啦，或者啲皮膚炎症啊，又或者你而家喺度發緊燒啊嗰啲，又或者係啲體質已經係好弱嘅人咧，即係 for example 可能你已經係喺 ICU 入邊㗎啦咁所以如果你話想做三伏天灸咧，其實都係要俾註冊中醫師確定下個體質先至可以去做㗎。咁以今年嘅時事為例啦，我哋醫館咧嘅初伏咧係由7月14號開始西歷啊，唔係農曆啊。咁末伏咧最後一日咧係8月26號。詳細嘅中伏、初中末伏、加強伏咧都可以到我哋嘅網站去睇下嚇。如果咧你問我，咁如果我真係過咗廟啦，過咗初伏啦，咁先嚟，咁得唔得咧？係得嘅。又或者即係想做一次得唔得咧？係得嘅。咁不過都係要俾你中醫師睇咗先啦。OK，今日分享到咁大家呢度，如果有啲咩想知道嘅，記得留言話俾我聽。下次見，拜拜。